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睇標題都睇到啦，咁啊亦都係講關於日本嘅一個都市傳說啦。咁但係咧呢一個咧都算係喺佢哋嘅即係討論區，都唔止討論區啊。咁應該話咧，基本上佢哋都口耳相傳咧，都好多人都知道噶啦。咁啊非常之出名，就基本上佢哋咧就譽佢為咧就日本咧即係三大凶宅裏邊之首啊，即係日本最恐怖嘅一間凶宅。咁就講翻係咧，究竟呢間凶宅咧裏邊咧發生咗咩事咧，而令到佢咧俾人咧即係冠咗個咁嘅名嘅。咁佢本身呢個故事咧都幾即係曲折離奇、引人入勝嘅，咁都幾緊張下嘅。就所以就攞出嚟製作一集節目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如果大家睇完今期節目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咁麻煩大家咧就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朋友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就可以撳埋側邊嘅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啊另外咧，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咁啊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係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咁好啦，咁呢度咧就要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聽眾先嘅。咁我哋分別就係 Kelson 啦、Wei、漢旺，咁佢哋都係透過咧超級感謝功能咧係支持咗我哋嘅。咁另外咧有一位咧就 JY 佢又叫 JY， 咁咧佢就透過咗呢個 PayMe 咧嚟支持咗我哋嘅。好啦，咁啊閒話休題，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嗱咁今次咧講呢個故事咧就叫做日本第一凶宅啊。咁啊其實都係介紹翻嗰間凶宅啦。咁啊其實咧呢間凶宅咧就非常之有名嘅。咁啊除咗喺日本本身多人知之外咧，咁啊其他嘅地方啦，例如台灣啊或者內地啦，咁啊都有唔少主播咧講過呢一間凶宅嘅。咁啊通常咧由於間凶宅啊最特別嘅地方啊，唔係應該話即係佢個外形上面特別啫。咁就佢係咧成間屋咧就係油咗啲白色牆嘅。咁啊通常咧啲人都叫佢做呢個即係小白屋啦。咁啊佢係間嗰啲即係 two story 即係兩層樓嗰啲咁嘅好似別墅式咁嘅屋嚟嘅。咁啊而成件事咧就係因為咧有3個中學生，咁我哋暑假嗰陣時咧就無聊啊，居然咧就去咗嗰個凶宅嗰度咧就光視，即係佢日本光視，即係肝臟嗰個光，意思即係等於我哋成日所講嘅靈探啦。咁啊而事後之後咧，佢就其中有一個人啦，咁佢就喺 Two Channel 上邊咧就發表咗呢件事，咁啊先至會廣為人知嘅。咁啊但係咧其實呢間凶宅本身即係唔計佢哋呢一次靈探嘅事啊，其實本身一間屋啊本身都非常之邪嘅。咁啊話說間凶宅就點解會成為凶宅咧？咁啊其實本來咧佢就係即係一間唔錯嘅屋嚟嘅，係間新起嘅。咁就即係話頭先都講過啦，外邊就油咗白色。咁其實咧佢個外形啊或者啲人曾經講過裏邊個裝修咧都係美輪美奐嘅。咁啊住嗰家人咧，即係佢都係有翻咁上下錢嘅，即係中產以上咁嘅人嚟嘅。咁佢哋嗰家人咧就一家4口啦，咁就爸爸媽媽啦，咁啊另外就有2個女嘅。咁啊2個女應該都係相嫁，即係大嗰個都可能係10零歲鬆啲啦，咁啊細嗰個都係5、6歲，即係唔係相差5、6年應該話，咁啊細少少嘅啫。即係本來咧佢成家人就好開心啊，但係突然之間咧有一晚啊，唔知發生咩事啊，佢嗰個爸爸咧就癲咗啊！佢咧就居然咧就即係自己親手咧就捏咗咧佢老婆同埋佢嗰個大女，之後咧佢自己咧就走出個廳度咧就即係懸樑咁樣啦，就即係掛冷鴨咁樣啦，咁啊輕生咗嘅。咁啊佢個細女咧就好彩喺事發當時咧就唔知即係點解靈機一觸啊，佢係揾地方孭埋咗，咁結果佢阿爸揾唔到佢，咁啊結果咧就傷害唔到佢啦，咁變咗佢咧就係成間呢個凶案嘅唯一嘅幸存者嚟噶啦。咁啊而收尾即係大家警方聽翻佢嘅口供咧，亦都即係先至知翻呢件事係點發生啦。咁啊而嗰個小朋友咧收尾亦都就俾佢嗰啲遠房親戚咧就收養咗噶啦。咁所以咧間屋咧基本上咧就丟空咗喺嗰度咧就好耐。咁啊由於發生嗰啲咁嘅事啊，咁啊當然啦喺嗰個即係社區啦，其實都唔單止係喺佢自己嘅社區啊，即係其他嘅地方咧都變咗係相當之出名嘅。咁樣就基本上呢個就係依間凶宅嘅即係個由來啦，係點樣嚟嘅。咁啊講翻到嘅收尾即係而家現在啦，咁就係話嗰3個咧中學生咧就暑假啊嘛，咁啊無聊。咁啊，臨到暑假尾咧，佢就諗啦，不如就試下去嗰間凶宅度咧就探險啊！咁啊，去到影翻啲相啊，各樣啦，咁啊又可以擺上自己啲社交媒體，到翻到學校即係開學嘅時候咧，即係又可以威威咁樣啦。收尾佢咧就約好咗一晚啦，
咁就嗰晚咧就佢哋睺啲屋企人唔知道嘅時候咧，咁啊偷偷地咧就出咗門口。咁其實就唔係好夜嘅，夜晚都係11點到咗左右嘅啫。咁大家都知啦，但其實日本啲人咧就冇我哋香港啲人咁夜瞓嘅，好多時即係佢哋譬如佢哋啲鋪頭9點鐘已經閂晒門咁樣啦。咁啊，而且喺嗰啲即係住宅區咧就更加啦，即係已經11點咧，基本上已經好靜冇乜人嘅啦。咁啊，佢哋3個咧就帶咗啲簡單嘅叫做行李啦，或者叫工具啦。咁其實主要都係電筒啊嗰啲嘢嘅啫。咁啊，3個咧就踩單車咁樣咧，就一齊咧就去到佢哋嗰個集合點集合咗之後咧，咁啊踩單車去嗰個空宅嗰度。咁佢哋咧就放低咗個單車咧喺嗰個空宅前面嘅。咁之後咧就開始咧就落車咧就去即係諗住入嗰間空宅裏邊啦。咁啊，當佢哋去到大門嘅時候，咁啊發覺到大門咧即係擰幾擰之後咧就鎖咗嘅。咁啊，而且咧，佢除咗鎖之外咧，咁佢仲要喺出邊咧就纏咗條鐵鏈嘅，咁啊又有個鎖頭咁樣，咁啊變咗咧，佢哋基本上就喺正門度咧就冇法子入去噶啦。咁啊，收尾佢哋就褪後少少啦，即係咁啊睇下間屋其他四周圍係點啦。咁啊，其實基本上咧，佢就睇唔到裏邊噶，因為咧間屋嘅所有嗰啲玻璃窗啊，都俾人咧從裏邊咧就揾啲報紙咧咁啊貼咗上去咧，咁啊遮住，咁啊乜都睇唔到嘅。咁啊，基本上即係1樓係咁啦，2樓亦都係咁啦。咁啊，於是乎佢哋又唔甘心㗎，大佬你帶晒裝備嚟，咁諗住做單大鑊嘢噶嘛，咁啊冇理由咁啊就咁退縮啊，咁啊於是乎咧佢哋試下咧就即係圍住間屋啊，咁啊兜下睇下有冇啲咩地方咧就即係容易啲可以走入間屋裏邊，即係其實佢哋已經冇諗住走噶啦，不過咧佢哋都係諗住夾硬去嘅，不過咧佢哋即係揾佢夾硬去之餘咧就即係揾個地方方便啲落手咁解嘅啫。咁佢哋咧就兜咗個屋就大概半個圈左右啦。咁佢喺間屋嘅背面後邊咧就發現咗有個窗咧就 OK 嘅，佢就幾大啊。咁啊而且咧就冇窗花嘅，咁啊淨係用啲報紙遮住，外邊就有，不過就外邊就俾人釘咗1-2層嗰啲木板喺度，即係封住咗嘅。咁但係咧佢哋都帶咗工具去噶嘛，咁啊其實咧要撬開嗰啲木板咧就唔難，但係咧嗰個窗咧就較為高咗少少啊。即係唔係話我哋視平，我哋企度咁樣，即係就係用嚟睇嗰啲窗嚟，即係大概你計咧就係高過道門少少咁嘅高度啦。咁啊，但係就好彩，咁啊因為佢哋間屋附近咧都有啲雜物喺度嘅，咁啊堆積咗喺度，咁佢哋就揾咗啲木箱，咁啊結果又搭喺2個木箱之後咧，就勉強咧就可以擒上去咧，就可以去到掂到嗰個窗嗰度嚟。咁啊收尾咧佢哋就攞啲工具啦，咁啊撬下咧，但係佢都唔夠膽大聲啊，咁啊因為驚四周圍啲人聽到。咁啊，但係都好快就撬開咗嗰啲木噶啦。咁啊，撬開咗嗰2片木之後咧，就得翻個窗。但係個窗咧，佢哋拱嚟拱去咧都拱唔到。咁啊，因為其實正常都拱唔到嘅。咁你啲窗通常都係裏邊向外開嘅，即係你外邊就好難開噶嘛。咁啊，收尾佢哋就把心一橫，咁佢哋就喺即係間屋附近嗰度咧，就揾咗塊布，嗰度有啲磚頭添嘅，仲攞咗個磚頭。咁於是乎咧，佢哋就點樣咧？佢哋就咧揾塊布咧，就即係鋪一鋪喺個窗口嗰度嚟，之後咧就揾個磚頭咧，就去鑿嗰個窗啊，諗住鑿爆佢。咁啊塊布咧主要就係射一射力，即係等佢冇咁響嘅啫。咁啊點知咧，當佢哋一打落去咧，咁啊好順利地咧，咁啊塊玻璃個窗咧真係爛咗啦。啊咁啊都未介紹佢哋嗰幾個人添，咁呢度就全部化個名俾佢啦，因為真實個名都有好多唔同版本啊。咁啊其中咧就敲爛個窗嗰個咧就係佢哋帶頭嗰個最大膽嗰個人，咁啊叫做健治。咁啊，另外咧嗰2個同佢一齊嚟嘅咧，咁啊一個咧就叫做利恩啦，一個就叫做多奇。咁啊健治咧就敲爛咗個窗之後咧，就望一望啊利恩2個人啦，咁佢哋大家都露出個笑容啊，應該搞掂啊咁樣啦。咁啊跟住健治都醒目噶啦，個窗雖然爛咗啊，即係仲有啲即係碎片喺四周圍個框度噶嘛，咁佢都用個磚頭咧就即係喺度磨下，即係鑿走咗嗰啲碎片先嘅。咁跟住咧就鋪咗塊布咧喺嗰個即係窗嗰個下邊個位置。咁啊佢哋於是乎咧3個人咧就咁樣擒上去咧，就由嗰個窗咧就入咗間屋裏邊啦。咁佢哋入到間屋度咧。咁啊，頭先都講過啦。咁啊，間屋其他嗰啲窗咧，就有啲報紙咧黐晒喺度啊嘛。咁啊，結果咧，所以亦都唔係咁透光。咁啊，基本上啲月光啊照唔到入去啦。加上夜晚咧，基本上成間房咧就即係本來漆黑一片咁樣啦。咁啊，但係佢哋之前係帶咗啲裝備噶嘛，咁啊啲電筒嗰啲咁啊。咁佢哋一照咧，咁啊照清楚間屋嗰個情況啦。咁啊，發覺佢哋自己處身嗰個地方咧，就原來係個廚房嚟嘅。咁啊，佢哋求其望咗一望啦。咁啊，廚房啊冇咩睇嘅啫。
咁啊，佢哋望一望咧，亦都咧行出咗個廚房。咁啊，出咗個廚房之後咧，就發覺咧，咁就係一個大廳嚟嘅。咁個大廳咧就都幾大下。咁啊，但係就因為黑麻麻啦，就得佢哋嗰啲即係電筒燈3條光柱咁樣喺度照嚟照去啦。咁啊，其實裏邊都有啲塵嘅，即係大家都可以想像到個情景啦，即係幾條光柱照過去，咁中間有啲好多塵喺度飄下飄下咁樣咁嘅情況。咁但係咧，佢哋就講翻啊，就話突然之間有感覺，就覺得好似好奇怪。其實初初佢哋入廚房嘅時已經有噶啦，咁但係感覺就唔係好強烈。咁啊，但係而家呢個感覺咧就覺得特別清晰啲。咁佢就話間屋啊，其實咧間屋頭先都講漏咗啦，基本上就丟空咗咧成10幾年噶啦。咁啊，其實間屋你10幾年冇打理咧，咁啊照嘅應該就即係可能鋪多啲塵好殘舊咁啊，因為本身空氣上面都已經有塵。咁但係咧，佢哋就發覺咧，就佢哋間屋啲家私啊，各方面呢啲擺設咧，又唔係真係咁污糟喎，即係唔係咁多塵鋪咗上去嘅，個感覺咧就好似好新淨咁，直情咧就好似咧係有人喺裏邊住咧，日日都喺度即係做清潔抹咁樣嘅。不過當然啦，嗱，如果你去得靈探咧，咁呢啲其實就唔係啲咩大細節嚟嘅。咁啊，不過佢事後講翻，我就照講咁解嘅啫。咁啊，於是乎佢哋就喺個廳度四周圍行下咁樣啦。咁啊，當然啦，亦都嗱嗱聲就拎部手機出嚟，大家即係互相影下相啊、合照下咁樣。因為最主要嘅目的就係做呢樣嘢啊嘛。即係佢哋諗住就去第日可以同啲同學面前即係有得威噶嘛。咁所以佢哋一路影下咁樣啦。咁啊，其實個廳咧又冇乜好影嘅，咁就行咗一圈。咁啊，於是乎咧，佢哋就發覺另外就有個即係佢哋個走廊嘅玄關咁嘅位。咁啊，於是乎咧，佢哋就開始咧就去走廊度咧就四周圍睇下啲房啦，睇下有會唔會啲特別啲嘅嘢。咁佢哋去到嗰條走廊度，咁就個走廊嘅情況咧就有3個房門喺度嘅，都係起埋右手邊咁樣嘅啫。咁啊，於是乎咧，咁佢哋就開始咧就去試下開嗰啲房門，睇下開唔開到啦，睇下有冇鎖啦。咁啊，今次咧就好啦，咁啊同大門唔同，啲房門咧就全部都冇鎖嘅。咁佢打開第一間房，咁啊發覺咧原來咧就係間浴室嚟嘅，即係有個即係浴缸啊嗰啲咁嘅嘢啦。咁但係咧佢就好奇怪喎，佢浴室就還浴室喎，即係佢就冇嗰啲即係去廁所嗰個坐廁嗰啲喎，冇嘅喎，佢純粹一個浴室嚟嘅。咁啊唔知點解會咁設計啊我都，咁啊佢都收尾都冇理啦，佢哋睇完覺得冇乜特別之後去第二間房啦。咁啊打開間房，咁啊好自然地啦，隔離係浴室咧，依間就係廁所嚟噶啦。咁啊真係有個坐廁喺度咁樣。咁啊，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咁啊，唯一特別嘅咧都係頭先嗰樣啦，就係個情況就即係較為乾淨啊，反而呢樣嘢令佢哋覺得特別。咁但係當時佢哋冇留意到呢一點嘅，咁啊，收尾佢哋出咗去睇，真係冇嘢睇啦。其實個廁所，咁啊出翻去啦，咁啊去睇第3間房，咁啊到呢個時候咧，佢哋個電筒照落去咧，先至清楚咧，見到第3間房咧就較為特別啲，佢個房門上面咧就唔知點解貼咗好多符喺度嘅。咁啊，佢仲要係即係類似中國道教嗰啲符，即係唔同日本神道教嗰啲。咁佢係一啲即係啲黃色符上面紅色朱砂寫字嗰啲咁嘅嘢嚟嘅。咁啊貼咗喺個房門度咧，就貼咗好多嘅。咁你佢計埋就大約都話又起碼有8至10張，即係唔知點解無端端呢間房要貼咁多嘢。咁啊，於是乎呢個時候健志就望一望啊利欣啊同阿多奇兩個啦。初初咧個樣咧都係有啲驚奇嘅。咁之後咧，但係收尾咧好快咧，佢哋就笑咗一笑啦，諗住即係覺得呢啲嘢就唔使驚啦。即係話健志就問佢哋啦，佢話喂，依間房好似有啲料到喎，你哋夠唔夠膽入去啊？咁樣咁之後咧，其實咧，利欣咧有啲驚嘅，咁但係咧，既然嚟都嚟咗啦，即係雖然係有啲邪，咁但係都冇辦法啦。咁而且你喺大家男仔面前，你都唔好啦示弱啊。咁啊，結果佢兩個咧都岌頭咧話要入去。咁啊，收尾健志就開門啦。咁佢一扭咧，道門咧亦都冇鎖嘅，咁啊亦都順利入到去。咁啊入到去咧，佢哋就發覺咧係間類似咧書房咁嘅物體嚟嘅。因為咧間房咧本身就係其實就陳設唔多，即係擺設唔多。咁主要都係張大嘅書台啦，跟住有張嗰啲即係嗰啲大班椅喺度啦，即係舒服啲嗰啲啦。咁啊，另外房嘅四周圍都好多書架喺度，咁啊上邊都即係擺咗好多垃圾嘢之類。即係咁啊，仲係總算係叫多啲嘢睇啊！依間房，咁佢哋啊試下影下相啊，咁樣即係喺度行嚟行去啦。咁啊，佢哋啊發現，即係成個書房咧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其中咧有一埲牆上面咧就有好多唔同嘅面具擺咗喺度。咁啊，有啲係日本自己本身嗰啲能劇嗰啲面具嗰啲有啦。咁啊，另外亦都有嗰啲即係好似非洲部族嗰啲咁嘅即係木雕面具都有嘅。咁啊，呢樣嘢咧就令到佢哋覺得即係有啲特點啊，叫成件事。咁於是乎佢哋就企咗喺度睇。咁啊睇咗兩睇，咁啊其實都冇乜特別嘅啫。咁啊，但係咧阿健志係最大膽啊嘛。咁佢拎咗其中一個咧，就
即係其實都怪嘅面具嚟㗎，唔係好睇得清究竟佢係即係嗰個面具係扮啲咩咁樣。咁啊，純粹係個木雕咁嘅面具嚟嘅啫。咁啊，上面就好多花紋嘅。咁啊，當然亦都有即係有兩個眼窿啊嗰啲咁樣啦。咁啊，佢拎咗落嚟之後咧，就同阿李欣佢哋講啦，佢話喂，我哋拎住呢個嚟影相啦，咁啊證明即係夠晒特別啦，咁樣都好。咁佢哋好啊 OK 啊。咁於是乎佢哋即係逐一咧就係拎住個面具就喺度影相。咁啊，健志啊影第一個嘅。咁啊，影完之後，咁啊到李欣，咁啊到李欣一拎起個面具，諗住又即係擺喺個心口度咁樣，即係影張相嘅時候咧，咁佢就發覺咧個面具咧就好似濕濕地咁樣。咁啊，佢就奇怪啦，咁啊望一望，咁啊發覺咧原來個面具個位上邊個邊嗰度咧就有少少血跡喺度。咁啊，咦，其實間屋擺咗咁耐，冇理由有血跡嘅喎。咁就佢第一件事就諗下，佢話：哇，健志點解你就整咗啲血跡喺度嘅？之後呢個時候咧，健志睇一睇佢就自己隻手，咁啊發覺咧原來佢嘅手掌咧就界損咗少少啊，咁啊流緊血嘅。咁啊應該咧就係佢哋頭先因為佢負責即係敲窗啊嘛，可能佢係唔知敲窗嗰陣時俾啲玻璃彈到啊，定係佢即係喺度揾個磚喺度咧就鑿走嗰啲窗四周圍嗰啲玻璃碎咧，嗰時候就揩到嘅。咁啊總之佢嘅手咧就流咗血，咁啊滴咗啲落個面具嗰度。咁啊健志呢啲就即係要保持男子氣概噶嘛，咁佢又冇嘢啦，順手就將隻手掌咧就喺條褲度抹咗幾抹咁樣，就話冇嘢冇嘢，快啲繼續影繼續影。咁啊於是乎佢哋其餘嗰兩個人咧就拎住個面具咧，咁啊影相。咁啊影完之後咧，咁佢哋就求其咧就擺翻咗喺個書台上面，咁啊算數。咁啊呢間房都冇咩行噶啦，咁啊佢哋就諗住出咗翻間房。咁啊出到房之後咧，咁啊其實喺離走廊尾左右咧，咁啊大概係有20零尺度啦。咁嗰度咧就有條樓梯嘅，咁嗰條樓梯咧應該就係上2樓噶啦。咁啊佢哋既然嚟到啦，咁啊冇理由淨係喺1樓度睇啊，而且亦都冇乜收穫，即係純粹係間書房叫做特別少少啫。咁啊佢哋都諗住再上樓梯去2樓睇噶啦。咁啊臨上之前，即係佢哋行到個樓梯嗰度啦已經。咁啊健志咧就行最尾嘅。咁啊李欣同阿多奇就行先。咁啊健志就話佢話你停一停步先，我同你哋影張相喺度咁樣。咁啊李欣佢哋話好啊好咁樣。咁啊於是乎咧，阿健志就拎起個手機咧就幫佢哋影相啦。咁啊當佢咧幫佢哋影相期間咧，阿健志咧就突然之間聽到咧就背脊啊有啲怪聲，好似啲木板拉咁嘅聲，有啲似開門聲。咁啊，但係佢都唔理啦，因為應該佢即係覺得佢諗住影完張相就先係睇咩事啦，因為都冇乜大件事嘅啫。咁但係咧，當佢幫阿多奇佢哋影相嘅時候啊，佢又突然之間即係原本佢兩個都嬉皮笑臉啊嘛，多奇佢哋。咁啊，但係突然之間咧，即係佢透過手機望落去影相嘅時候睇到個熒光幕咧，見佢兩個樣咧就好奇怪，個樣咧就好似好驚咁樣，咁啊呆咁樣就望住健志後邊喎。咁啊，加上頭先嗰啲聲啦，咁啊健志都覺得奇怪，咁啊佢即刻都唔影相住啦，咁啊轉身睇下發生咩事。咁啊而就喺呢個時候咧，佢就發覺佢哋頭先睇嗰間書房啊，咁啊而家其實離佢哋都係有即係差唔多10零20尺左右嘅。咁啊佢哋見到門咧就打開咗，咁啊嗱其實咧佢都唔記得佢哋出門口嗰陣時咧，因為有冇守尾，佢都唔記得佢哋有冇閂門啦。咁啊但係咧好明顯而家個門就自己打開咗，咁啊但係咧同頭先嗰啲嘅開門聲係咪嗰度發出嚟咧就唔知。所以佢哋大家就再望住間書房啦，因為佢都有啲怪聲喺度出嚟，即係好似有隻腳咧喺個地板上面咧拖行咁樣嗰啲咁嘅聲，即係沙沙嗰啲咁樣。咁啊，其實咧原本呢啲聲就唔大嘅，即係如果一般你屋企咁樣行咧，你應該聽唔到。咁但係由於嗰個地方靜啊嘛，又冇人啊嘛，即係呢啲聲咧就特別好突出啊。咁啊，令到佢哋咧就望住嗰間房，咁啊聽住嗰啲聲咧，啲腳步聲咧，咁啊越嚟越近間房門口。咁之後突然之間咧就有隻手咧就伸咗出嚟，一手咧就捉住咗咧嗰個門框嗰個位，即係好似有個人想出門口之前，即係將隻手即係擺咗落門框度咁樣。咁佢哋就話嗰隻手啊好古怪噶，係完全咧就白潺潺咧，好似冇血道咁樣。咁啊又係嗰啲黑色指甲嗰啲咁嘅嘢啦。其實佢都見到話嚇，頭先明明間房裏面冇人嘅喎，點解而家無端端會即係有個咁嘅嘢喺度？但係佢哋一時間都嚇到咧，即係都唔識得應該點做，大家都係企咗喺度睇嘅。咁點知咧，跟住都唔使過幾秒啊，之後突然之間咧，佢就見到咧有個人頭咧，就喺嗰間房度咧就突咗出嚟，即係個頭即係突出嚟嘅時候咧，就係披頭散髮咁樣。咁啊，加上當時個環境係暗啊，佢哋係睇唔到係咩嚟。咁啊，但係咧總之咧覺得應該似係個女人嚟嘅。咁啊，但係由於啲長頭髮就遮住咗個樣，咁佢哋都睇得唔係好清楚。但係咧，佢哋就隱約見到佢兩個眼窿咧，就好似咧就比一般嘅眼大啊，咁啊兩個大咕窿咁樣。
咁之後咧，佢個嘴咧就喺度咧發出一啲咔咔咔，好似想講嘢就講唔到咁嘅聲。哇！咁佢哋三個一見到咁去到呢個情況嘅時候，即係都好驚啦。之後健治咧就第一個佢最近啊嘛，咁啊佢仲不過佢就可能真係平時真係大膽啲，咁佢第一個回翻過神嚟，咁啊佢啊即刻咧就轉身咧同阿李欣佢哋講，佢即係見到咁啊，喂走啦，走上去。咁啊，於是乎咧，阿李欣佢哋俾阿健治一叫咧，先至醒翻。咁就話係，即係佢哋三個人咧，冚冚聲咧就走樓梯咧，就上咗2樓。因為焗住冇計啦，因為間房咧其實即係怪女人出現啦，嗰個位咧佢封咗佢哋走嗰條路啊嘛。咁所以亦都冇計，佢哋唯有衝上2樓。咁啊，佢哋上到2樓咧，其實個層次咧同1樓差唔多嘅。咁就係一條走廊裏邊有好多房門啊喺度咁樣啦。咁啊尾嗰度又有個窗喺度，咁但係又係封住咗嘅。咁啊，但係咧佢哋頭先實似咁樣見到即係樓下嗰隻咁即係女鬼咁嘅嘢咧，咁啊驚啊嘛，諗住揾地方即係匿埋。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咁佢哋即刻諗住開門啦，即係啲房門諗住入去啲房避一避先啦。咁啊，但係咧啲房門咧鎖住咗，即係佢哋已經心裏邊都鬧啦。喂，頭先間房都冇鎖，點解而家要孭埋嘅時候，點解而家突然之間啲房先鎖啊？咁啊，佢哋於是乎咧，佢哋掹咗2間之後咧，都係鎖住嘅。咁啊冇啦，咁啊去到第3間，一擰個門柄咧，咁啊咔一聲，咦，依家冇鎖到喎。咁啊於是乎咧，佢哋3個人都唔理究竟係咩房啦。咁啊3個人嗱嗱聲就衝入間房裏邊，之後咧就閂翻埋道門。咁啊仲要喺由裏邊咧就即係撳咗個粒的咧就鎖翻住佢先。咁啊3個人咧就先至咧即係挨住個埲牆咧就喺間房度咧喺度唞大氣。咁啊呢個時候咧基本上阿李欣啊同阿多奇2個咧已經驚到咧都唔知做乜好噶啦，已經即係六神無主咁樣噶啦。咁啊健治咧又係最快咧就即係鎮靜翻過嚟。咁啊即刻貼隻耳仔埋去個門邊嗰度聽下即係嗰隻女鬼有冇追上嚟啦。咁啊佢係聽下聽咗一陣，因為冇腳步聲冇聲，咁啊可能應該都暫時安全。咁啊於是乎阿李欣咧就問阿健治啦，喂點算啊？咁我哋而家點走啊？頭先好似嗰隻嘢都唔知係人係鬼嘅喎，咁樣。即係話健治呢個時候咧就我都知，但係而家都沿路走唔到喎，我諗下辦法睇下點走啦。咁啊開始咧3個人咧就冇出聲，就開始喺度諗辦法。咁啊健治咧就一度諗咧，就一度喺間房度咧就踱嚟踱去。咁啊其實咧都要介紹下間房先，不過其實都唔係好關重要嘅啫。即係話間房咧其實個陳設個裝修咧個感覺加埋啲擺設咧就似係女仔房嚟嘅。咁啊應該係個屋主其中一個女間房嚟噶啦。咁啊間房其實咧咁佢哋就有個窗嘅。咁啊健治咧就行埋咗個窗嗰度，咁佢就一諗，咦有個窗喎，即係試下可唔可以打開個窗咁睇下啦。咁啊一打開咧，咦居然俾佢打開到喎。咁啊佢一打開咗個窗之後咧，就望落去樓下啦。咁啊發覺咧就係其中間屋嘅一個側邊嚟嘅，即係就唔係佢哋入去嗰個位嗰度就係背面，但佢而家望落咧就係側邊嚟嘅。咁但係咧個位佢呢度即係就咁目測啦，咁啊覺得就大概都係10零20尺左右高。咁啊健治就心諗啦，咦咁樣不如就喺呢度跳窗走啦。咁如果你跳落去即係啲石硬地嚟噶嘛，咁啊雖然就唔係太高啊，咁但係如果你就咁跳咧，就有機會傷到隻腳咯，可能會整親咯。但係收尾佢就諗，如果唔跳落去，即係我哋沿住個窗嗰度爬咗出去先，之後吊住個人慢慢落去，應該都 OK 嘅。咁啊，佢正喺度諗緊之際咧，佢就講啦，佢就已經就度望住個窗個高度一度，就即係同佢後邊啊黎欣佢哋講啦。佢就話：喂，不如我哋喺個窗度走啦。應該我諗，如果慢慢小心啲落去咧，可以冇事嘅。咁話，咁啊就喺個時候咧，阿李欣同多奇咧就唔知點解，唔知佢係驚定咩原因啦，就冇答佢。咁啊，健治講咗幾聲，即係同佢哋講咗嘢，咁講咗一輪，佢哋都冇答佢，咁啊奇怪啦。咁啊轉身望下佢哋。咁啊，呢個時候咧，就佢就見到咧，阿李欣同多奇咧2個人咧就咁樣咧就企咗喺後邊大概3、4尺之外左右啊。咁但係咧，佢哋而家嗰個時候個情況咧就好奇怪，佢哋咧就企嘅時候咧就企到一直，即係好似啲軍人立正咁樣企到直一直啦。咁但係個樣咧係完全冇晒表情咧，好呆咁樣喎。咁啊2隻眼咧就有少少吊上去，有少少反白咁啊，反唔晒咁樣嘅啫。咁啊健治呢個時候都覺得好奇怪，喂，呢2條友做咩啊？咁因為咧嗰陣時咧，阿李欣啊開始就講嘢，但係佢講嘢咧係毫無情緒感情嘅。佢就咁喺度同阿健治講，佢話喺度跳落去好易受傷嘅。咁我知道隔離房咧就有條繩，不如我哋爬繩落去啦。咁之後咧隔離阿多奇咧就附和佢講啦，佢話好啊，爬繩安全啲嘅咁樣。因為咧當中咧佢哋嘅神態固然之特別啦，另外就係咧你李欣你無端端你點知道隔離房會有條繩喺度，大佬？咁啊！但係由於佢2個個樣咧，而家都已經完全好似俾鬼迷咁啊！咁啊，健治咧又唔夠膽發脾氣，
咁啊亦都唔夠膽揭穿佢。咁一望住佢哋都唔知點算。咁啊就喺佢哋對望之間咧，阿麗欣咧突然之間，即係佢講完之後咧就話：咁我而家過隔離房攞條繩過嚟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轉身就向嗰道門咧就開門。咁啊而家多奇亦都跟住後邊一齊行。咁啊其實健治想阻止佢哋啊，即係叫佢唔好開門啦，但係叫都叫唔切啦，兩個就開咗門就行咗出去。咁啊好在咧，佢哋開完門之後咧就好有手尾喎，佢順手就閂翻埋道門。咁去到呢個時候咧，阿健治啊雖然大膽，但係都開始驚。見佢哋出咗房門之後，佢就跟住佢試下開房門睇下佢哋即係做啲咩啦。咁但係咧，當佢一擰嘅時候咧，發覺房門咧鎖住咗。咁佢個房門明明係即係由裏邊向外鎖噶嘛，即係平時我哋撳粒的嗰啲嚟噶嘛。但係佢粒的咧就冇撳到喎，但係都開唔到，好似有人同佢鬥力扯緊咁。咁啊，佢一時之間都話：死喂，點算？即係佢哋兩個即係隔離去咗做咗啲咩咁樣？咁啊，而去到呢個情況咧，就都仲係已經係叫麻煩噶啦。跟住麻煩嘢跟住續嚟喎，因為阿健治咧開唔到道門啊嘛。咁啊，耳仔邊啊貼住個門，即係就聽下佢出邊啲動靜啦。咁啊，呢個時候咧，佢突然之間聽到門外邊咧有把男人聲，即係完全係唔係多奇同麗欣把聲嚟嘅。居然咧就隔住道門咧就同阿健治講啊，佢話你係咩裏邊啊？咁啊，健治一聽，哇死啊喂！即係點解仲會多個人出嚟嘅？而家即係越嚟成件事都好似越嚟越失控咁樣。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即係佢跟住咧就聽到呢道門咧開始有人擰門柄咁嘅聲，咁啊佢見即係佢出邊咁樣擰入嚟，佢就即刻撳住個門柄啦，諗住同佢鬥力，唔俾佢擰啦。咁啊，但係發覺咧又唔係好夠佢力喎。咁就一時間咧佢都唔知點算。咁啊，今次輪到佢自己鎖住道門啦，佢撳咗粒的落去。咁啊，佢又即刻四圍走。咁啊，但係一時間都唔知去邊度好。咁啊，見到有個衣櫃喺度，嗰啲舊嗰啲空就冇嘢喺度噶啦。咁佢就突然之間咧就無端端又唔知做乜鬼喎。佢就走咗去衣櫃裏邊咧，閂埋門咧就喺度匿埋咗。咁佢就淨係透過咧個衣櫃咧少少罅咧，咁啊望翻出邊嘅情況。咁啊，其實當佢孭咗入個喺個衣櫃裏邊冇耐啫，嗰度房門咧就打開咗。咁佢已經當時已經係緊張到一個心咧卜卜跳啦，都唔知會見到啲咩人走入嚟。但係心一睇咧，見走入嚟間房嘅咧又唔係陌生人喎，居然咧就係阿麗欣咧就同埋阿多奇，佢兩個唔知做乜鬼咧就真係拎住條繩喎。咁啊走咗入嚟，咁啊入咗嚟之後咧。佢就見佢哋咧就行咗去窗邊嗰度，咁啊唔知佢哋做啲乜嘢，咁啊有啲聲發出嚟嘅。咁但係因為阿健治喺呢個時候覺得啦，阿麗欣同阿多奇咧都好似俾鬼迷咁啊，咁啊佢哋都唔夠膽即刻出嚟住，諗住即係喺個衣櫃裏邊咧就睇一睇先，睇下發生咩情況先。咁啊因為衣櫃嗰條罅就好窄嘅啫嘛，即係你望嘢嗰個角度有限啫嘛，淨係知道阿麗欣同阿多奇咧就喺個即係出邊個窗邊拎住條繩，唔知做啲乜鬼嘢，咁啊有啲聲嘅。咁啊整完一輪之後咧。佢都唔知發生咩事，同埋咁突然之間聽到嘣一聲，好似有人咧撞牆咁嘅聲，咁啊幾大聲下嘅，咁啊佢就覺得奇怪啊，即係發生咩事咧？咁啊隔咗冇耐，即係佢都未諗得掂啊，所以就砰一聲，有第二個聲咧，又係咁樣再發出嚟，即係好似撞牆咁嘅聲。咁但係個聲就唔係好重嘅，即係唔係話你幾百磅撞落去啲嘢度咁嘅聲，咁啊係啲撞擊聲軟腍腍咁樣嘅。咁啊佢都一時間又心急，喂，唔通佢兩個即係自己跳咗落去走？咁啊呢個時候咧，佢就都諗住不如咁算啦，佢哋都跳走，我都即係諗住開門跳走啦。咁啊點知咧，當佢啱啱推開個即係個衣櫃門嘅時候啊，突然之間咧，佢就見到咧，就有個男人咧就企咗喺即係個正面望住個書櫃，即係佢頭先幾時個男人入嚟，佢都睇唔即係冇留意到。咁呢個時候咧，佢俾個男人咁啊即係面對面咁樣望住咧，咁啊佢嚇咗一嚇啦，成個人咧就跌翻落個書櫃裏邊。之後嗰個男人咧就好恐怖啊個樣，即係完全係啲白晒皮膚啊，隻眼又反白晒咁樣啦。之後咧佢哋就目無表情咁咧就同阿健治講，佢話：我終於揾到你啦！咁樣喺度講咗一句咁嘅。咁阿健治咧就平時就好大膽啊，就唔知做乜事咧，去到呢一剎那咧，居然咧就嚇暈咗。咁就到阿健治咧再次醒翻嚟，即係有翻意識嘅時候咧，佢就發覺咧自己咧就居然咧就已經係瞓咗喺呢個醫院嘅病房裏邊嚟啊！咁啊，佢爸爸媽媽咧都坐咗喺床邊，咁啊見阿健治一醒咧就哇即刻就大即係叫佢嘅名咁樣，即係喺度即係問佢發生咩事啊咁樣啦。咁啊其實當時阿健治都仲係模模糊糊嘅，點解自己無端端會入咗醫院？即係佢都唔係好記得自己入咗鬼屋嗰單嘢嘅。佢淨係覺得自己無端端擘大隻眼喺呢個醫院房就好奇怪咁樣啫。咁啊，啲人見阿健治醒咧，咁啊走埋嚟，咁啊啲醫生走嚟同佢檢查啦，咁啊搞咗一輪之後咧，就話佢冇乜事咁樣。咁啊呢個時候咧，阿健治咧亦都醒翻起自己即係成個人都清醒翻。咁佢就即係記得自己之前就喺間即係空宅裏邊喺度探險啦。
咁啊即係問，咁佢話：哇，發生咩事啊？咁啊李欣同多琪佢哋喺邊度啊？咁喺度講咯。咁之後咧，佢爸爸媽媽就話：你唔好問啦，總之就即係而家好麻煩啦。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就有個人咧就入嚟，有兩個人，男人嚟嘅。咁我話原來咧嗰兩個人咧就係警察嚟嘅，咁但係啲便衣嚟嘅。咁啊佢就即係同阿健志傾咗一輪偈啦。嗱，咁啲內容就唔敘述啦。咁啊純粹講翻成件事就係咧，原來頭先咧就因為咧阿健志佢哋即係喺入咗去間凶宅裏邊探險咧，就又叫又成咧，總之就搞到發出啲聲音出嚟啦。咁啊結果間凶宅附近咧有居民見到咁嘅情況，就唔知佢哋係偷嘢定係做乜，但係又聽到佢哋大叫，咁啊於是乎就報咗警。咁所以咧啲警察咧收尾就去咗間空屋度咧就入去。咁啊當啲警察去到咧，咁啊當然係見唔到嗰個女鬼啊嗰啲嘢啦。咁啊純粹咧就見阿健志咧就喺個打開個衣櫃裏邊咧就坐咗喺度咧就暈低咗。咁咧咁佢都算，原來佢係算最好彩一個。咁而跟住落嚟就係即係頭先咪講阿李欣同阿多琪咧，佢哋唔知行埋個窗邊度做啲乜嘢嘅。咁原來咧佢兩個係做啲咩咧？佢哋咧就攞咗3條繩啊，原來攞咗入嚟，3條都其實係綁住咗佢哋間房裏邊，即係嗰啲床腳嗰啲位噶啦，即係已經好穩陣啦綁到。咁啊，另外咧個繩嘅另一邊咧就套咗個咧好似嗰啲圈圈喺度啊，即係好似俾個頭過到去嗰啲咁嘅圈圈。啲警察咧就發現阿李欣咧同阿多琪兩個咧就將個圈咧圈住咗自己個頭，即係條頸，之後咧就跳咗出窗外邊，咁啊變咗咧就掛咗喺個窗外邊嗰度嚟啦。咁啊當然就冇名啦咁樣。即係點解大健志會聽到兩下好似啲物體撞擊夢牆咁嘅聲咧？就係佢兩個跳出去嗰剎那之後，俾條繩扯翻落嚟，個身撞落埲牆度嗰下聲嚟㗎。咁啊而佢呢兩個人咧咁樣即係做咗呢兩件事已經夠恐怖噶啦。但係咧收尾啲警察講翻俾李欣聽，佢先知牙寒。佢話咧就嗰度3條繩噶嘛，咁咪2條用咗咁樣啦，咁啊剩翻1條噶嘛。咁另外嗰條咧，居然咧就其實已經係綁好咗個頸個圈個位噶啦，咁啊擺咗喺個書台度。咁嗰條繩咧應該就係咧留翻嚟咧就俾阿健志咧咁啊吊咗去用。咁啊健志除咗健志之外，爸爸媽媽聽到咁樣都即刻都飆晒冷汗啊！咁鬼死恐怖。咁啊警察就開始話，即係啲醫生啊檢查咗健志，咁啊話佢即係身體冇乜事，咁啊純粹有少少驚嚇過度嘅啫。咁但係咧成件事即係健志聽完之後都好以為自己冇乜事啦。但係咧原來惹咗麻煩上身，因為咧佢哋3個人咁樣去啊嘛。咁啊李欣同多琪就即係輕生嗱，即係表面上似輕生啦，即係但係個情況都好怪啊，用個咁嘅方式，咁變咗咧即係都叫命案啊。健志咧係依單命案其中一個最大嘅嫌疑人。因為雖然出邊咧就有個繩套圈，好似係即係預備咗俾佢咁啊嘛，咁但係佢始終佢都冇事啊。咁啊雖然佢係暈咗喺個即係個衣櫃裏邊，咁但係咧佢始終都係最大嘅疑犯啊。而家咁啊，收尾佢啲警察咧就叫佢爸爸媽媽咧其中一個留喺度當係監護人，咁之後咧就喺間病房度咧就同阿健志咧就落口供。咁就收尾就結果啲警察各方面就搞咗一輪啦，咁就即係詳細情況唔敘述啦。咁但係總之咧，就阿健志就將即係成件事嘅過程咧，就原本咁樣講翻俾啲警察聽嘅。咁樣收尾就我唔知啲警察佢哋即係佢收尾冇交代點樣查到啊。咁但係佢哋即係憑當時嘅環境加埋阿健志嘅口供，各樣嘢夾埋之後咧，佢哋都覺得阿健志咧應該就冇可疑。應該就唔係佢謀殺阿李欣同多琪噶啦，咁變咗咧就洗清咗佢咧，就變咗佢就唔係即係呢件案嘅嫌疑犯啦。咁啊，收尾啲警察但係都查嚟查去都冇頭緒啊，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咁啊，結果咧就將件事咧就列為咧就係佢哋想啲中學生啊集體輕生啊，即係咁去處理。咁啊，李欣同多琪又唔好彩啊，咁啊成功咗啊。咁啊，健志佢哋就諗可能健志可能臨陣退縮冇膽啊，所以佢又冇事。咁但係呢件事咧已經令到阿健志咧就非常之震驚啊，成個人都俾佢嚇到咧，即係唔知點咁樣啊，佢基本上都呆咗好耐。咁啊，收尾搞完一段調查之後咧，咁啲警察咧都將部手機啊，健志嗰部啊，就俾翻佢，即係唔當係證物啦，因為都發覺冇用。咁啊，收尾阿健志都收翻部手機都冇理嘅。收尾就過咗一輪之後啊，都隔咗一輪嘅，佢先至咧就醒翻起咧，咁啊重新咧就喺個相機度咧就即係攞翻佢哋之前嗰日佢哋入到凶宅裏邊影嗰啲相嚟睇。咁佢啊居然咧就見到啊，其實咧喺好多相裏邊咧，咁啊如果我用佢部機影咧，就變咗係佢影阿多琪同阿李欣嘅啦嘛。咁佢就話嗰啲相啊喺裏邊啊，見到阿李欣咧同多琪之外咧，佢又居然咧就見到咧有3個白影咧，就成日咧都企咗喺阿李欣同多琪身邊。咁而嗰3個白影咧就2個高1個矮，就正正咧就係好似係嗰2個屋主咧就同埋佢個女一樣咁樣。
咁啊，收尾件事好驚啦，咁啊，梗係 delete 咗啲相啦。不過收尾部手機都冇要啦，即係賣都唔攞嚟賣，收尾就都抌咗佢六頁。咁啊，總之咧，呢一件成個事件咧，就係喺日本論壇度，即係由個件事講翻出嚟咧，佢哋就去呢個即係凶宅探險嘅一件事，結果就搞出人命。咁就基本上咧，佢哋日本本身佢啲靈異論壇裏邊咧，都將嗰間屋咧就封為咗咧日本第一咧最猛鬼嘅凶宅噶啦。好啦，嗱，咁今次咧就呢個日本第一凶宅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又要喺度咧呼籲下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啲本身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係你聽朋友聽翻嚟嘅一啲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咧就非常簡單，你可以用文字啦，或者係手機錄音俾我咧都可以嘅。咁你只要電郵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得噶啦。嗱，咁啊要大家多多幫忙啦。咁好啦，嗱，咁今次嘅節目咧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